我依家咧嘅內心真係好掙扎。首先咧，我而家喺度做緊功課啦，跟住我覺得非常之掙扎，因為我而家面對緊嘅乜嘢咧？相信大家睇咗我個 channel 咁耐，如果話我係一個表達能力好高、做 present 做得比人多嘅人，相信大家都唔會有啲咩異議啦，啱唔啱先？我而家咧對住我份功課，我呢份功課咧係講半個鐘頭嘅 presentation。基於我平時每一次做直播，我都係個半鐘頭起跳，而家只係做半個鐘嘅 presentation， 仲有已經準備好 slide， 我自己已經用咗2個月去準備咗我嘅 slide， 但我而家係望住啲 slide， 我唔知要講乜嘢，我覺得好掙扎，好辛苦，好想嗌出嚟啊！真係，所以咧就想拍條片去記錄低我而家呢個感覺，呢個感受，好辛苦，讀書好辛苦嘅呢個感覺。雖然我同大家分享完、記錄完我而家呢一刻嘅感覺之後，我都係要死死地氣咁樣去開始去做我嘅 presentation。我係想拍呢條片，話俾將來嘅自己知，我而家呢一刻嘅掙扎同埋痛苦係會形成我刻畫我將來人生一個好重大嘅一個突破。我要加油，俾啲心機，加油啊！好啦，報告完畢，我哋嚟緊做完功課之後直播再見大家，拜拜。